Hello，我係 Daniel。今次咧同大家講一個相信好少人會去理會嘅題目，就係 Word 裏邊咧呢把間尺係乜嘢嚟嘅。大家要留意翻就係今次咧純粹就係講解呢個間尺嘅個概念啦。我就唔會話好詳細咧去講解裏邊每一個步驟嘅。咁大家咧要留意翻。其實咧我哋開咗個 Word 之後咧。唔知大家會唔會有把間尺喺度嚇？如果冇呢把間尺嘅話咧，我哋咧其實咧可以去翻檢視啦。喺個尺規度咧就俾我剔好佢嘅咁咧就會顯示翻把間尺出嚟噶啦。呢把間尺咧就會擺咗我哋工具列嘅下方啦嚇。白色嘅部分咧就係我哋可以編輯嗰個長度啦。唔知大家咧有冇留意就係呢把間尺上邊咧係有啲嘅數字嘅。當然啦，嗰啲就係刻度咯。其實呢個刻度係乜嘢單位咧？我哋咧會留意到咧，就係咧我哋呢把間尺最右手邊咧顯示緊就係34嗱。因為個 number 都比較大，我都幾肯定就係呢個34咧就一定唔係公分嚟嘅，唔係 cm 嚟嘅。亦都冇可能係寸啦，係咪？呢個34係咩意思咧？原來咧呢個34咧，或者呢一把間尺嗰個單位咧，預設咗係自圓寬度。如果呢個 Word 係中文版，就會係自圓寬度單位。點樣去將佢更改翻做公分咧？大家可以跟我咁樣做。我哋去檔案啦，選項。喺個選項裏邊咧，我哋揾翻進階出嚟啦，然之後咧喺個選單度咧就揾翻顯示嘅群組。顯示嘅量度單位咧，其實係公分嚟嘅而家，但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顯示自圓寬度單位呢度咧，而家係剔緊嘅。剔咗嘅話咧，就會 override 咗我哋而家嗰個公分噶啦，呢一個選項噶啦。如果你真係要把尺規係顯示翻用公分嘅話咧，我哋可以將個剔號咧係刪除咗佢。OK，如果我而家咁確定嘅話咧，我就會見到啦。我編輯嘅長度咧，其實就係大約14.5多少少 cm。好啦，我而家咧翻轉頭啦。乜嘢係自圓寬度咧？自圓寬度意思就係講緊一個文字嘅闊度。如果我哋而家見到就係34嘅意思，就係話我哋一行係可以輸入34個全形字。OK， 乜嘢全形字咧？中文字就係全形字啦。如果咧我哋而家咧將熒光幕上邊咧個內容咧嘅第一行我選取咗佢嘅話咧，我就會見到啦，喺個status bar 裏邊咧就會寫住34個字，34個全形字嘅意思就係咁解啦。日常我哋所輸入嘅英文字母阿拉伯數目字或者英文嘅標點符號咧，咁係屬於半形字。佢哋嘅不同之處就在於全形字嘅闊度咧，每一個都一樣嘅；半形字嘅闊度咧，就每一個都唔同嘅，就係咁解嘅啫。好啦，其實呢把間尺我知道嗰個量度單位係乜嘢啦。對於我哋嚟講，編輯上有啲咩用途咧？坦白講係冇用途嘅。但係呢一把間尺上邊嘅刻度嘅設定咧，可能會對我哋段落嘅格式設定係會有少少嘅不同之處。我哋而家咧把間尺係自圓寬度如果我撳入去段落嘅設定視窗嘅話咧，我哋會見到縮排嘅部分，佢用自圓做單位。如果我係做一啲嘅，譬如話首行縮排首行突嘅部分咧，佢都係自圓做單位。如果咧係段落間距嘅話咧，佢係用行嚟做單位。OK， 好。如果呢一刻我將把間尺嘅單位將佢改翻做公分嘅話咧，我哋再撳一次段落設定睇睇。縮排會變咗用公分，段落間距咧會變咗用點嘅。點解後段距離係兩行嘅咧？因為我預先設定咗
所以咧佢會跟翻我之前嗰個設定嘅單位去顯示翻嘅。所以咧其實咧，如果大家係唔識得去輸入中文字嘅話咧，呢個尺規嗰個單位嘅設定咧，你可能有需要識嘅喎。因為咧可能咧有一日咧，你會面對緊個情況就係你去做一份文件，可能佢一個特定嘅要求可能係每個段落開始要隔幾多個距離啊咁樣，係用字元做單位啊，定係用公分嚟做單位咧？咁你可能要識得去咁去更改翻啦。但係如果你係識得中文輸入嘅話咧，你可以當今日嘅課題咧完全係冇到嘅。點解咧？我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譬如話我哋以前讀書咧作文咪話每開一個新嘅段落就隔兩個空格嘅。所謂兩個空格即係兩個字元啊嘛。OK， 如果我係一筆間尺係 cm 嚟做單位嘅，好啦，當我撳入嚟段落設定嘅時候，縮排用公分嚟做單位，但係我要隔兩個字元喎，咁樣兩個字元即係幾多公分啊？其實我唔知。我唔理佢啦，我撳特殊，我撳第一行，咁佢0.85公分係咪兩個字元咧？頭先講過啦，我唔知噶嘛。OK， 直接輸入落去，數目字2空格，你可以咧直接打翻個單位落去嘅。OK， 確定。咁咧佢就啱啱我就隔咗兩個文字嘅空間所以咧其實咧呢一把間尺咧，再講一次，佢實際上未必幫到你好多。但係如果你唔識得入中文字嘅話咧，呢一把間尺咧係可以幫到你去做一個段落格式嘅單位設定。咁另外咧尺規咧仲有啲好方便嘅用途嘅，譬如咧尺規上邊咧佢已經有啲控點做咗喺度嘅。呢啲嘅控點咧其實咧就係做緊一啲所謂嘅縮排啦，左邊縮排突排或者係右邊縮排等等。咁呢啲課題咧就唔係今日會講嘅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睇下日後我會唔會再拍片去講啦或者可以上網問翻相關嘅資訊。而另外咧有一個更加大嘅用途就係做呢啲定位點嘅設定。咁同樣今次咧都唔會去詳細去講嘅。今次純粹係一個好簡單嘅概念，話俾大家聽呢把間尺有啲乜嘢用啦，點樣去更改佢嗰個量度嘅單位啦，咁稍後咧我會再講其他嘅課題或者再做其他嘅教學短片嘅。